喂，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啊，哥哥，你係揾我啊，定係分享你嘅故事啊？我揾你啊。揾我啊？你揾我做乜嘢啊？媽啊，只話我想問下咧，你哋嗰日咪嗌我同我條女分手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哋年底都要擺酒噶啦，點解你哋咁毒咧？我哋啲情況特別啊，我仲記得有個咁嗌咩平常生嘅嗰個評論員啊，你嗌佢死上嚟啊！我要問下佢啊，今日我約咗我條女咧上嚟，我同你哋講，如果你哋唔清楚我哋咩問題咧，你唔好隨便嗌人哋分手咧，如果唔係你哋會有報應嘅。我同你講，你嗰個咩平常生啊，你嗌佢死上嚟，我條女喺度等緊啊，你哋做咗咩啊？嗌我條女睇醫生啊？你講乜嘢？我唔知啦，乜鬼啊？吟沉，你邊條女啫？你講乜春啫？你嗌平常心上嚟做乜嘢啫？吓？咁佢嗌我啊？咁佢嗌我咩嘛？我真係唔知你邊個嚟喎，邊條女啫？你一係你叫埋你個你條女上埋嚟啦。哦，好啊，等陣先。你食嘢喺度啊？冇啊。冇嘅話，咁你唔嗌佢上嚟咩？你有冇叫佢啊？你又叫埋平常心上嚟係咪？我都唔知你咩事。你叫個女仔上嚟先啦，係咪你條女啊？係我條女喺度等緊。你等等。喂。阿輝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你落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咩事啊？其實究竟係咩問題啊？係咩問題啊？你之前練過上嚟嘅咩，姐姐仔？小燕姐姐，我練過噶。呢種情感主播拆散人哋，仲以為自己係雞湯。我幾時拆散人哋啊，小弟？我幾時拆散人哋啊？我點拆散你哋啊，哥哥？咁係你同嗰個咩平常心啊嗌我哋分手噶？我幾時啫？阿姐姐，我有嗌你哋分手咩？冇啊。咁我到底係咩回事啫？咁其實你做咗咩嘢，你自己知道啦。咁到底咩事噶？我自己都唔清楚，我幾時嗌過你哋分手啫，哥哥？我都只係想叫你同你去睇下心理醫生。係咩事啫？到底咩事噶？阿姐姐仔？吓？我上次練過嘅咧就係咩事啫？你講啦。我覺得佢有啲心理問題咯，佢有中意佢話嗰啲男人都中意嗰種意淫啊，佢仲話要射死我個妹嗰種。喂啊，哥哥到底點噶？仲要射埋我老母喎，呢啲好有問題啊！呢啲人，你到底咩事噶？你哋講啦，阿哥哥仔你出聲啦。喂，你哋都唔記得啦咩？唔係，我覺得啲嘢真係講出嚟好丟架咯。點丟架？你一下嗌一下，因為你好似一下你嗌我睇醫生，一下你教我同我條女分手。我冇教你條女分手吧？到底咩事噶？你話嗰個咩平常心啊？佢話我哋心理變態嘛？我到底做咗咩嘢啊？我有冇出軌？咁你到底做咗啲乜嘢啊？你哋吓？我嗰日唔係見到你攞住我妹條底褲喺度扭嚟扭去咩？仲話要射死我個妹。屌你啊！咁我話射啫，咁你有冇死咗未啊？我都話啦，嗰啲係意淫，邊個男人唔意淫噶？唔意淫嗰個都唔係正常人嘅男人嚟噶啦，係咪先？其實我都喺嗰日喺直播間都唔想講嘅。你哋講下啦，做乜鬼啊？呢個哥哥咧？你哥哥姐姐嚟噶？喂，你聽緊？哥哥嚟噶，你等等先，哥哥，我連埋嗰個女仔上嚟先。喂，係小燕姐姐，你講啊，點解唔想講啊？講啊！佢咁阿輝，我問你咯，你竟然練咗上嚟啦？我問你，你點解要喺沖涼房嗰度裝攝像頭咧？話我屌你啊！我喺我屋企裝攝像頭有咩唔啱啫？我又唔喺人哋屋企裝，好正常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妹嚟到我哋屋企沖涼嘅時候，係咪都俾你睇到晒啊？你都癲嘅！我裝攝像頭啫，我邊有咁多時間睇？我要做嘢噶，大家都係女人，佢有嘅你都有啦，要裝都裝你啦。咁我媽之前條底褲咧，點會喺你個行李箱度噶？哇！我屌你，我都話中意意淫啫嘛，我又冇做咩對唔住你嘅嘢。所以師傅，我想問你啊，我邊度得罪你啊？你要拆散我哋？我幾時拆散過你啊，大佬？小燕姐姐，你話啦，呢啲係咪要睇下心理醫生先啊？咁係咯，咁其實咧，我有冇叫你哋分先？咁係咪要去睇下心理醫生啊？呢啲事真係好核突啊！阿平常心喺邊度？平常心，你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我等佢哋講。我問你啊，你等佢哋講完咁，你有聽噶？究竟啊，哥哥？我有聽，佢真係屌我閪佬。咁啊，咁你繼續講啦，我都費事出聲啦，因為有人話我咧不配做主播嚇，咁然之後咧又話呢個哥哥有心理性疾病，我最後咧我都發信息叫呢個姐姐咧要求佢去睇下心理性，即係睇醫生咯。但係咧有個哥哥咧唔知姐姐咧佢就發咗信息俾我，佢話咧呢個哥哥咧應該有自卑心理，係咪啊？哥哥你有冇自卑心理啊？
我屌柒你啊！你成日有自己身理，你點解柒晒我哋啊？嗱，我老實講啊，嗱，講真話，嗱，嗰個香港嘅同胞咧，佢就話俾我知，你有自卑嘅心理嘅，咁佢就話要取關我，佢話我嘅行為不當定係嗰隻平常心啊，嗰個心姐啊，咁咧我就要連埋嗰隻平常心上嚟。啊，我講乜嘢？我想問下你點解要喺沖涼房裝視像槍？咁我咁屌柒你啊！我自己屋企裝關你咩事啊？我又唔喺人哋屋企裝，你做咩殺晒我哋啊？係咪你要睇心理醫生咧？我叫平常心上嚟啊咁。我係嗰個靚女嘅大佬，我保證錢得你。咁你過嚟試咯。呢個邊個嚟㗎？讀書我又唔幫人，我過你屋企裝，我又唔裝你，又唔裝你屋企人。邊個啊？你講啦，嗱，啤嗱，仲有個平常心啊，平常心啊！我裝個攝像頭。屌你啊！屌你啊！喺個廁所度裝視頻做乜撚嘢出嚟？我屌你喺個係咪係咁屌聲？我屌你，我屌咩啫？有素質啲啊！佢屌先啊嘛！咩事？佢喺個廁所咪住？我想問個廁所咪淨係得你同你老婆去？係咪？我一早就喺屋企裝咗攝像頭噶啦。你講俾我聽，你唔好講呢啲廢話住。個廁所咪得你同你老婆去？係啊，真係好核突。係啊。咁點解佢阿細妹會去你屋企啊？咁你唔會有異族入去你屋企嘅，唔好叫外人啊，異族啦，好唔好？咁你冇嚟我屋企屙屎啦，你冇嚟我屋企做人啦。黐撚線，呢個男人真係變態嘅。你就變態。我都覺得你變態啊！一個係我媽，一個係我妹。咁我諗住人哋喺我屋企有出咩三長兩短咧，係咪先？我裝個攝像頭。你黐孖筋嘅，屋有冇裝閉路電視啊？你裝攝像頭就喺廁所，你亂咩癖就亂咩癖啦！你長鳩鳩啊你！你唔好咁撚粗口啦你，男人之家。哇！你個男人真係滿口都粗口，滿口粗話。熱水器㗎，冇攝像頭邊得啊！我有嗌我有嗌。每個屋企都會有喂，每個屋企都有煤氣㗎啦，係咪啊？邊個會冇啊？為咗安全，又冇嗌你過嚟我屋企，又冇過嚟你，又冇嗌你哋入我沖涼房。咁呢個男人根本就變態。我睇下平常心喺咩直播間？呢啲女人啲底褲嗰啲啊，嗰啲恩啊，你呢啲咁嘅男人仲要收埋你索嗰隻啊，真係有病㗎！二任呢個平常心喎，今日我唔二任可以報乜警㗎？我同你講，我香港都有得拉啊！你試下咯，你好似講到你光明正大咁樣。我二任啫嘛，我有冇做咩？二任係有問題。喂，你叫咩名啊？報警啊！你夠唔夠膽講？我任你啦咩？我梗夠膽講，我 bill 咯，咩事啫？任乜鬼啫？你以為你都冇二任？任講咩？你吔屎啊你！你唔好爆粗，唔好爆粗啊！唔好爆粗啊！二任咧，呢個咪叫二任，你係有個癖好，你呢個叫猥褻行為。我同你講，你報警拉我咯！嚟，哥哥和氣生財，和氣生財。我一定會打，我會報警。我同你講，喂，和氣生財，和氣生財，好唔好？好和氣㗎，係佢黐線啫嘛。我今晚聽你佢思想。我今晚聽你咁樣寫我底褲度，日日放屁炸死你啊！好啊，你有毛病嚟啦！我真係好撚驚啊！哎呀，驚到我甩肺添。有毛病！今日呢個直播間，你講嘢傻傻地嘅，我覺得嗰個男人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係小遠，唔係啊！倒數第一咪嗰個邊個嚟㗎？呢個賭月我心啊！喂，接錯線嘅呢個，我揾係平常心啊！你繼續講啊！我都冇完啊！嗰個男人唔知道，真係唔知道。我覺得如果佢喺屋企裝攝像頭，如果佢阿媽佢自己親媽嚟沖涼咁樣，咪俾佢夾到晒，真係，呢啲所有問題緊個嘢。阿最尾個連翻上嚟啊！連咪啊！姐姐佢都話咯，唔去話咁忙，唔得閒睇啊嘛，我都唔知裝嚟做乜嘢。你大哥哥哥，你連唔連上嚟先㗎？喂，個姐姐喺邊度啊？呢個妹妹啊？喺度啊，喺度啊。你喺度咧，你又話唔喺度？喺度啊。嗰個男人唔得。小妹妹，你男朋友心裏有疾病㗎，我覺得佢真係㗎。啲倒數第一咪一齊。係啊，我所以上次聽咗小燕姐姐同埋你一聽下靚女你把聲咧，真係好斯文啊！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想帶佢睇下心理醫生咯。唔使帶咪，唔使帶佢睇啊，佢嚴重心理病。啊你出聲咁你哥哥，然之後同我爭，出聲啊！我喺度聽佢哋討伐緊我啊，冇問題咯。你覺得你冇問題咪冇問題咯？點討伐緊你啊，大佬？心理醫生咯。為咗安全啫嘛，我又冇日日睇個攝像頭。你未試下去睇下心理，咁你未試下去睇下心理醫生咯。我覺得你冇咩問題，點解攞住條底叉，攞人哋嘅底叉俾控難控乜嘢啊？控真係好好味嘅。二任個個都有㗎啦，但係你哋兩個冇二任嘅咩？你哋睇唔到啫嘛。等我懟佢兩句啦。你講啊！我覺得今晚我咁我問你啦，全世界咁多人，點解你要偏偏要攞我妹同你喺度二任咧？要話送俾我妹？你講啊，妹妹你講下嘢，誒你唔好出聲住啊，妹妹你講下，妹妹你講下。我媽6條底褲啊，你仲話要射死埋我媽？你講下，你講唔係你講乜嘢啊？你唔好出聲住，哥哥你唔好出聲住，你啱先講乜嘢啊？呢個妹妹。我媽都50幾歲啦，你仲話要連我媽都射死埋？攞咗佢6條底褲啊！好恐怖啊！我只係想叫你先去睇下醫生先啫。畢竟都領咗證啦。笑死啊！小遠啊，你睇下。
所以話你哋直播真係害死人，你哋又唔係醫生，我又冇病，係咪先？我意淫啫嘛。你你咁好嘅，你咪跟你女朋友去睇一睇咯。你咁堅持你自己意見有咩用啫？咁你做乜唔嗌你老公過去睇下？我老公冇你咁嘅意淫啊！可能你哋老公就算意淫都唔會攞底褲咯，白痴佬！你有素質啲喎。你點解連我老母都要射死埋啫？你老母死咗未啊？都話咗意淫噶啦。根本佢個思想係有問題，姐姐你快啲走啦！講真嘅，睇乜鬼嘢醫生啊，冇得救噶啦佢。唔好要啦，你哋啲老公啊，可能日日都係對自己啲日本嗰啲女仔啊，意淫啊，你唔知啫嘛。唔好講呢嗱，呢個人真係變態噶啦，妹妹，你真係小心啲去啦！佢根本不斷都係睇呢啲咁嘅小電影，佢講得出口就已經根本就係一滿腦子壞思想、污糟思想、污穢佢思想簡直係。都係要去睇下。死啊！我覺得一啲都唔覺得佢好笑，我覺得佢真係好變態。直接心理變態啊！係啊，要叫佢真係去睇下心理醫生。佢有冇病唔係話佢自己冇病，係醫生話佢有病就有病，醫生話佢冇病就冇病。咁你哋係醫生咩？聽你講嘢你睇下佢係咪有病啊？你話佢真係咪有病啊？你叫個平常心死晒嚟啊！邊個？平常心佢揾你啊，到周街揾你㗎。你咪射死平常心咪又？你使乜啫？咁你咪寫個名落去你條底褲度，屙屁爆死佢咯咪得咯？冇錯咁嘅白痴咁嘅諗法都有，你咩低能兼弱智嘅？你哋有素質啲好唔好？智障嘅呢條友，你有素質啲好唔好？真係唔要得。咁我問你啦，有邊個男人唔睇你解釋嘅電視㗎？你哋咁算啦，嗰啲人上嚟冇講嗰啲咁猥瑣嘅嘢好唔好啊？起碼我唔係啊。你媽媽喺度，你話你唔係，可能你媽媽喺廁所嗰度揾你外母嗰個底褲喺度意淫咧，有人知咩佢？真係變態嘅，真係變態嘅。妹妹你唔使帶佢睇醫生啦，你放棄佢啦，真係啊！唔係，都係要睇睇咯，都係要睇睇。可能你可以出到去睇咩？佢堅持話自己冇問題。哥啊，哥哥可能你自卑係咪定心理有疾病咧？嚇！你就自卑。你真係要睇下獸醫嘅時，哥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真係好難頂佢唔喎。止係呢個心理醫生啊，精神科啊要睇。嚇！阿哥哥，我冇笑你，點笑啊？你哋見到我笑咩？咁我問你啦，咁我想問下你哋咁多嘅人喺度，就問你主播，你有冇自己搞過自己？你話自己搞自己嗰陣時係咪諗住有個男人喺度搞緊你？喂，仲緊自己都唔會攞人哋啲底叉喺度控啦，即係咁肉酸。就算你攞條底叉喺度控啊，咁你翻腦發視頻過上網啊？哇！我真係冇你咁變態，我冇試過，對唔住。我冇放過上網喎，大佬。咁我又我真係冇試過喎，冇你咁變態喎。人啫嘛，人有罪啊？你冇罪㗎，咪係咯，都變態啫嘛。咁你哋自己講啦，嗱，你哋自己講啦。你唔好喺度扮正人君子，我同你講，個個都會意淫嘅，意淫係冇辦法冇罪嘅，邊有法律規唉，就係唔好似你咁意淫咯，唔會攞人啲底底啊嗰啲咯，嗰啲根本就猥褻行為。你唔好喺度強詞莫辯啦，你慳啲啦。如果你繼續咁樣落去嘅話，你根本係一個變態佬嚟嘅，話俾你聽。你就變態，你就自卑。你睇下你，我使自卑，你都柒嘅你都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三米邊個嚟㗎？佢仲要攞外母條底褲，仲要攞衣仔條底褲。倒數第一米邊個嚟㗎？我咧四個。佢應該會偷人嗰啲添啊，意淫啊嘛，意淫係咪邊個冇啊？倒數第一米邊個嚟㗎？我懷疑佢個啲好多啲女人。死火啦！我都話呢個哥哥咧，佢講嘢爆粗啊，唔能夠爆粗㗎，你咁樣封號㗎嚇。喂，我同你講，倒數第一米邊個嚟㗎？黐撚線，你哋個個都黐線嘅，你話我偷你底褲咁入，你哋有證據咩？倒數第一米。我喺度扮晒正君子。倒數第一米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米你講嘢啦，翻2蚊雞。小姐姐係咪我啊？我唔知道邊個嚟㗎，你出聲先得㗎。我直喺度啊！唔係話你啊，我問下邊個啊？叫你啊！倒數第二米你講嘢，倒數第二米。明我話第二米。唔係啊，你第三米啊，倒數第二米啊。妹妹真係捉佢去睇下心理醫生先得嘅。第一米同倒數第一米同第二米都唔出聲嘅。我都同佢講咗啦，叫佢去啊，但係佢都冇聽，我喺度擔。唔係啊，佢都唔會去，佢都唔承認自己有病。我哋自己知啲情況話俾醫生知。就唔係病。倒數第一米你講嘢啦。我自己去問醫生咧。係啊，你都可以同個醫生溝通一下嗱，你話你個男朋友點啊，攞住啲底叉點啊，即係咁樣，係同佢講下睇佢有冇病。唔係啊，其實你講完之後有咩用咧？佢都唔承認自己，個醫生話係啊，佢係咁樣有病嘅，咁佢都唔承認，錄住佢翻俾佢聽。係冇用嘅，對呢個男人係冇用嘅。係啊，佢都冇聽，我叫佢同佢好聲好氣同佢講，佢都冇肯去。你如果對呢個男人你錄乜春都冇用啊！你話講真嘅，你話你唔去嘅話咧，我就同你分手。咁我問你啊，邊個男人唔睇嗰啲嘢，唔睇大色電視嘅，個個都會意淫嘅，你哋就有病，你哋應該睇醫生啦，我同你講。講嘢啊！喂，睇電視係玩睇電視，但係你唔可以攞外母啲底叉嚟喺度控啊嘛，同埋個。唔係啊，其實你個心態係點樣嘅咧？點解會攞下外母嘅咧？都係意淫啦，你講咗咁多次，咁好平常啦。你哋有證據咩？你哋見到我控嘅咩？你查下佢。咁阿妹妹你喺邊度？妹妹，呢個姐姐仔。我唔攞我外母嘅，攞你哋㗎。你哋我啲有啊，你哋嘅我都。你話咪黐線嘅？咁你要講俾我知個原因先得㗎。屌，我都冇問過。你哋屌，咁你攞嚟做乜嘢？屌！你哋都咁大嚟嘅？呢個姐姐，咁你到底唔係咁？你點解要攞咗外母啲底底啊？你話俾我知點解要攞啊？
嚇？有證據咩？你有證據睇住我。你個女朋友喺邊度？我出聲啦！呢個女朋友。唔係啦，唔係，佢攞咗，我同佢講，得，我男人我同你講，唔係你攞嘅，係你攞冇塞落你個篋裏面。唔係啊，呢個女仔你喺邊度啊？喺度啊。咁你點解要攞啊？我問你啊，點解你有冇問過佢啊？你有冇係咪真係你媽㗎嗰啲褲？有冇見到啊？有冇證據啊？我見我媽着過啊嘛。喂，阿泰哥，我唔講前面個字，你有冇攞你阿媽同你家姐嗰啲㗎？咁你哋有冇睇到啊？冇。問你啊，你淨係攞埋攞嗰啲，你有冇攞你阿媽同你家姐嗰啲啊？我話冇啊。當時就你同我媽度，然之後你鼻子入邊度，而唔係我嘅，嗰度原來邊個除咗我媽嘅，嗰種總之你一啲火氣都冇，俾呢個男人恰死你。我同你咁你哋講嘢要有證據㗎嘛？你作隔離講嘅。評論完仲有火過你簡直係平靜如水啊！你個心情，我一句話你個心態。我話都冇，咁頭先仲要呢個話冇，有冇證據有冇睇住？我問你，點解你攞嗰啲攞耳仔啲，點解唔攞你阿媽同你家姐嗰啲？點解啊？有乜點解我都冇攞過外母嗰啲啊？啊，你女咁你有定係冇嘅？你唔好屈佢喎，你屈到你男朋友冇話好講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啱你講嘅，點解要攞？又唔係我嘅。唔係啊，靚女，你咁樣唔得㗎。你睇佢咁樣拋翻你轉頭，你都一啲火都冇嘅，你俾啲女人嘅尊嚴出嚟啦。唔知點解我就覺得你真係你咁樣嘅做嘢啊！誒，阿泰哥，你之前咧，我連上嚟之前就真係我媽㗎，我見我媽着過㗎。你認咗我哋都冇認，你惡啲都唔得啫，阿姐姐，你惡啲廢翻去得唔得啫？你哋都癲嘅，你哋就係生我同我老婆嗌交，你哋先開心嘅。做翻自由好冇？呢個女人上嚟都係冇用嘅，跟硬佢嘅佢唔會有任何嘢嘅，唔會有任何行動嘅。仲有啊！真係啊！哦，阿泰哥，你之前認咗㗎，係認咗話攞你外母嗰啲同攞你呢個耳仔嗰啲㗎，你認咗我先上嚟㗎，我先上嚟問你，點解問你有冇攞你阿媽同你家姐嗰啲？點解唔攞？仲有啊！你哋一次都唔係同我㗎啦，係咪先？就算我攞咗又點啊？一料插你啊！一成班我同我老婆啲感情。誒唔好講呢個廢乜嘢查下封號㗎嚇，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係啊，邊個嚟㗎？難道係我？唔係你啊！你講嘢啊！係提醒我哥哥，咁樣冇素質嘅喎。咁佢哋激嬲我冇辦法㗎，係咪先？佢哋都乜咁我，佢哋挑撥緊我同我老婆啲感情㗎喎。倒數第一咪你講嘢啊！你連咗上嚟。阿輝，你冇喺度連上嚟，冇喺度打我啦。係你啊！你講啦。講嘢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哋一次都唔係同我㗎，知唔知啊？檢查係咪我啊？係啊，你講啊，哥哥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哋一次都唔係同我，你以前都唔係一個原裝㗎啦，係你呃我㗎咋？撩你嗰陣時你又話痛，你啲人你知你同人哋推打咗幾個啦？你呃我呃得先慘啦！所以你呃過你啊？所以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係發泄出對佢不滿係咪？所以你要射母啊、射妹啊咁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？冇錯，我就係好討厭你呃我，所以我依家我就想射死你阿妹，射死你老味。呃過你啊？我幾時呃過你啊？我都唔介意你啦，點解起出現呢個問題唔放咧？你個倒數第一咪，你快啲出聲啦！我都識得個女人啦，佢成日俾佢家公喺度撩緊㗎，你哋唔好喺度扮緊正人君子啦。肯定你同一俱樂部㗎啦。你係啊，你老公喺個俱樂部㗎。你落去啦，你冇喺間擺俾我啦。係啊，你不如咁樣啦。俾我啲親戚朋友睇到我點做人啊？自己個問題唔放嘛，我要擺上嚟講。嗱，講真嘅嚇，呢個姐姐咧，佢係會一直咁樣去忍讓呢個唔係一直咁樣接受呢個男人嘅。其實你上嚟求助係冇用嘅，因為你首先你就鵪鶉咁嘅氣，好似俾人閹咗咁樣嘅氣咁樣，冇嚟嘅氣，你唔夠氣就喺小園度買啲嗰啲咩福氣咩小園北奇啊，嗰陣飲北奇水啦，冇到氣，死唔得斷氣咁樣樣。你見到有啲白嘅話，都係叫 Micky 嘅講嘢，Micky。我係阿賢。哦，你好啊，賢哥。你好啊，賢哥。賢哥，你有咩感想？我有姐姐你幾歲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拍拖咁耐啊，你都冇幫我含過，你又話中意我。哇！屌，真係呢個人。有做得有我冇？含啦，嬸仔。多謝你啊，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啊，多謝晒啊。喂，姐姐你幾歲啊？唔好講咁核突嘅事嘅話啦，好唔好？你啊，姐姐你幾歲啊？你含都冇幫我含過，你又話你中意我，你一次又咪俾我。咁你第一次你又俾咗個姐姐啊？咁男人係咁噶啦，男人係咁噶啦。依家男女平等㗎，男女平等㗎。你係男人，我唔係男人啊。又遠未必係啊。我想問下你哋一次係咪俾咗你老婆啊？我第一次唔係俾我老婆，咁我老婆都唔係第一次俾我。咁你老婆有冇幫你含過啊？有冇素質㗎？我老婆冇幫我含過。咁你老婆真係中意你咯？奶過。有冇素質㗎？有冇素質㗎？呢個姐姐呢個哥哥啊？妹妹呢個男人唔要得㗎，早走早你嫁絕啊！不死佬，你冇喺度扮晒正人君子啦，好唔好？可能你日日喺廁所踎我咪答緊你咯，死佬。
咁你都未答我，真係變態嘅喺度男人。吹咩啫你？你落去啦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呢個哥哥咧仲有啊，應該有你呢個姐姐啊，你幾多歲啊？你個智商咁樣嘅，呢啲咁樣嘅男人，你仲喺度講咁多做乜嘢啊？佢一啲火氣都嗱，不冇。如咁樣啦，因為咧呢個哥哥你應該係心理咧有種戀某癖啊，咁咧你應該要兩個一齊去睇下獸醫嚟疏通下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睇下你條咁樣揸咗，俾個男人講你兩講，你又唔出聲。我同你講，你冇咁已經係法律上已經係家嘅男人，你肯定你有把口我有把口，呢個唔而家封嘅，唔好講唔好鹹噶，封晒你哋落去啊！唔可以講呢個字噶，唔可以講呢個字噶，會影響我個號噶。睇片啦，睇片啦。後邊唔好講個好鹹鹹啊！阿上邊個哥哥你有素質啲，作為一個後生仔係咪先？你乜嘢噶？我覺得呢個男嘅講每一個嗰啲思想都喺度引人緊嗰啲嘢。嗱，根本呢個男人有病。嗰啲嘢，佢頭腦喺度，都係諗啲嘢。係啊，個腦你哋冇意日過，我知道個人都有，但係咧你唔好咁出汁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咁樣去做咧，會令到個老婆會反感，佢會驚你噶嘛。因為佢老母喎，同埋佢妹喎，你係用個腦諗得啦嘛，你唔好用呢啲咁樣嘅動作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用呢啲動作咧，佢會反感噶嘛。我就係真佢呃我，佢哋一次唔係俾我，所以我就係要射死佢。咁你射死個妹同埋射死個老母冇用噶嘛？問問先。唔係啊，阿姐姐啊，佢都憎你呢一樣嘢，不如邊個咁嘈啊？係咪阿賢啊？應該係阿賢啊。阿賢嘈啊！你對你而家呢個老婆呢個女朋友咁不滿嘅話，咁你放開佢就係㗎啦。你咪咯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咪平常心啊？我哋都就嚟結婚㗎啦，你哋喺度挑撥離間。倒數第一咪啊！即係你咁憎佢第一次咪俾你咯，你結乜撚嘢婚啊？大聲啲啊！倒數第一咪。之前咁我想問下你哋啦，嗰時攞咗證，有冇入你哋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出聲啊！講嚟講去都個淫婦我哋已經攞咗證啦，我後尾先知道㗎。你咁樣啦，阿姐姐，你係咪想同佢一生一世一雙人？我希望佢可以改咗呢啲習慣咯。咁你可唔可以唔好射個老母，同埋唔好射佢妹？我問你。我冇啊。唉，算啦，你哋啲親人挑撥離間啫嘛。定係作大嚟講。嗱，咁佢而家冇嘅，你以後唔好攞嗰啲弟弟啊，同埋唔好攞嗰啲弟弟好唔好？唔好講呢啲，唔好喺佢面前講呢啲嘢好唔好？以後唔好射好唔好？其實咧，佢依家講下啫嘛。咁我想問下，咁佢老母死咗咩？佢妹死咗咩？其實咧，嗱呢個男嘅依家呢件事咧，大家都明白咗之後咧，呢個男嘅以後會更加肆無忌憚咁樣去喺呢個女人面前做啲嘢。喂，你係咪有陣惰點解咁黑嘅？曹總飛啊，我想同你講，曹總飛，我想同你傾兩句。喂，你會唔會咧？如果佢真係繼續同佢落去嘅時候咧，下一輪咧就到呢個女人上嚟講俾呢個男人咧家暴嘅，你信唔信啊？會。係啊。我意淫啫，我唔會家暴㗎。佢將所謂嘅盤咧，即係所謂嘅呢種嘢咧，方面咁，既然間呢次挑明咗之後咧，佢會真係會肆無忌憚去做呢啲嘢。係啊。而呢個女嘅會一而再侵去忍到冇錯燈滅嗰日，又燈滅嗰日。倒數第一咪，你可唔可以出聲啊？倒數第一咪。你哋喺度挑撥離間，依家我女朋友啊都唔肯同我生仔啦。我今次我老婆邊度？繼續咯，你女朋友唔要你嘅，放心啦，聽得出啦。倒數第一咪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？你花咗成10幾蚊年上嚟。只要你改就得㗎啦。直播間度喺度講啦。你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，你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啊，小婉姐姐？唔係你啊，倒數第一咪啊！倒數第一咪，你唔出聲，我放你落去㗎喎。係咪我啊，小袁？係啊，你講嘢啊！其實咧，佢係呢個男人咧，佢喺屋企嘅廁所度裝嗰個攝像頭咧，已經係違咗法㗎啦。其實佢違法，我喺呢樣嘢，我喺我自己屋企裝攝像頭有罪。就算你屋企裝都係有罪。廁所有燃氣㗎，知唔知啊？到時爆氣邊算啊？煤氣咧唔係用 CCTV 嚟睇㗎，煤氣係用二氧化碳探測器嚟放喺嗰度㗎。我哋為咗安全如果你要咁樣講嘅話，安全就唔係 CCTV 係偷窺，你根本就係一個偷窺狂。試下報警啊！你試下報警你就知㗎啦。唔關我哋事，唔關我哋事，係你嘅人。你係乜嘢？個人就唔係一個，就唔係一個正經嘅人。唔係你屋企裝咩都有所謂。你個廁所有冇唔俾你啲客人去？你個廁所係咪唔俾你妹妹去？如果係唔俾所有人去，你可以裝，但係你個廁所係公眾去得嘅，所以你根本嘅行為就有問題。就試下報警啊！就試下報警去講你屋企嘅廁所裝個 CCTV，招呼晒所有嘅客人嘅，你睇下個結局係點樣？我驚佢喺廁所中毒啊！中毒唔係用 CCTV 嚟㗎，中毒係二氧化碳探測器啊！你講呢啲係乜嘢意思？根本你自己心中有數。佢想偷窺佢個妹啊，就係。佢唔係想，佢唔止偷窺佢個妹，係偷窺所有嘅女人。呢個就係佢嘅行為。係啦。我冇叫咁。所以你冇攞 CCTV 嚟睇住個煤氣爐，好特別啊！你嘅諗法。講乜嘢啊？妹妹，你話乜嘢啊？我阿媽嚟過。我阿媽都嚟過我哋呢度。好似你話齋，仲要裝埋咩探測器，唔使錢㗎。其實咧，佢係每一次有女性入個廁所同埋講咧，佢都會即刻佢已經係啦，佢根本就係一個偷窺狂。試下報警啦，試下報警就知道㗎啦。就同警察講，攞個 CCTV 嚟睇住個煤氣爐就得㗎啦。你試下啦。
呢個女人冇做任何嘢嘅，佢老婆唔做任何嘢。唔會嘅，放心啦，佢只係叫咗就算㗎啦。啦你，我同你講啦，你老味啊，都係個老閪殼嚟㗎咋，我位先懶得裝佢啊，你睇下幾冇品呢個人。又肥又黑，你睇下，咁你有咩攞人哋底差你喺度控啊？得變態嘅你見咩？你見到有控咩？你見到有控咩？毛又多又黑又毛又多又肥，你冇睇到人哋知人哋邊個咩？邊個係控啊？佢睇咗啦，隻蛇認咗啦，仲使講？我問你嘅，你媽媽好變態啊！我問你有冇裝過佢老母？冇裝，咁我知道你有毛，咁黑又點會有毛有黑啊？你講乜春啊，男人？我你哋老味啫嘛。屌你老味！唔好成日老尾前老尾頭啦，好唔好？咁樣啦，哥哥，我哋揾個時間去睇睇啦，好唔好？睇咩啊？睇毛多唔多啊？睇手快啲衣啊！落去啦，你冇喺度，你我冇份呢啲咁閪所有嘢啦，連上嚟。大家停一停啊，等我講兩句啊，得唔得？即係咁嘅，嗰個男人咧就唔使多講噶啦，佢咁講咗咁長時間，大家都知道佢嗰個人係變態嘅，但係諗到咧以後咧嗰個女方啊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以後會出事嘅，真係唔事噶。第一個裝咗個攝像頭喺嗰度，係老母啊、細妹啊，一啲就睇到噶啦，因為裝咗好耐時間。咁你呢個女嘅咧，以後咧同佢結咗婚嘅話咧，真係嗰個日子唔知點過，就出事嘅，真係出事噶。呢個人咧係改唔到噶。就如果係考慮到嗰個女方嘅，如果係真係同佢結咗婚嘅話咧，以後咧真係好麻煩啊！大家你話諗下啦，佢以後會點啦？我冇裝佢老母啊，點啊星？咩行為啊？係咁係連佢個細妹都唔放過啊！到以後啊，嗰個單嘢好難收貨噶喎。如果唔係你哋喺度挑撥離間啊！挑撥離間係你嗰個係講你自己係嗰個抖音嗰度講呢啲嘢，你一啲責任都冇嘅話，你完完全全全部變態嘅行為嘅喎。一個男人如果有素質有氣質嘅有素質嘅唔係你咁嘅喎，你會唔會你做啲乜嘢講啲乜嘢？你個行為你自己會前都唔知嘅。我冇裝佢，我冇裝佢阿妹同佢老母，即係點啊星啊！佢啲毛啲遮住晒，我睇咩啊？嗱，你又講乜出嚟自己？我死出嚟！不如咁樣好唔好，哥哥？嗱，不如咁樣好唔好？唔好嘅嗰個人，即使咧，我明啊，佢嫌你聽我講啊，你聽我講啊，你聽我講，佢嫌咧，佢只係睇到佢老母個黑森林。你唔好惡心佢講嘢，幾廿歲都富運嘅。嗱，哥哥，你話咁樣佢咁，佢都講得出口嘅。你咁樣好唔好？你應承我，嗱，阿姐姐你都領咗證啦，係咪？先去帶佢去睇下獸醫先，好唔好，哥哥？喂，人嚟㗎，睇咩獸醫啊？冇人嚟㗎，真係㗎。先去睇下醫生，先去我係個正人君子，係一個人，睇咩獸醫啫？我冇病。邊有分子你咁嘅？我接近係。算啦，你講乜佢都唔會睇，根本佢自信自己冇問題，講嚟做乜嘢啫？去睇下心理醫生，你應承佢佢生仔嘅，佢同你生仔。上邊個姐姐你跟咗佢咯，你都係咪先？你都係中意個男朋友嘅係咪？真係你冇跟佢啊！你講啦，姐姐。你咁多緊張㗎，你睇姐姐一啲貨都冇。佢㗎，對我都幾好㗎之前。咁你既然中意嘅，嗱，你就捉佢去睇下獸醫先，睇下好唔好？如果好嘅話咧，只不過你冇咁講嘢喎，我都話咗我係人，睇咩獸醫啫？明姐姐係獸醫咩？係禽獸啊獸醫。嚟，你咁啦，一定要去睇下醫生嘅，睇下獸醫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會心理唔正常噶。我同你講，唔係話個個人咧都會，即係你嘅緣分，你同佢緣分咧，唔係喺對方嘅第一次嘅時候，所以咧你有好多嘢錯過咗佢，但係你冇錯過佢後半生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塊薄薄嘅膜仔啫，所以你唔好懷恨在心啦，你自己都唔係第一，係咪先啊？你就唔好話嫌棄人哋係唔係第一。你而家咧想同佢白頭到老嘅話咧，你就先去睇下獸醫，睇下自己嘅內心咧有冇變黑先。如果你個內心咧唔係黑嘅話咧，你慢慢糾正過嚟，唔好將佢肥死個老母同埋佢個妹啦。然之後咧，你要肥嘅就肥翻自己嘅女朋友，好唔好？如果唔係你哋喺度挑撥離間啊！邊度有啲咁嘅事發生啊？你嗌個死，你嗌嗰個挑咩撥離間？即係你個女人冇走到，你唔阻止佢醫生啫嘛？你判佢醫生做乜嘢咧？醫唔好嘅，醫唔好嘅嗰個人。醫得好嘅，我都冇病佢做乜嘢啫？冇你個老婆喺度，冇話要走，我都唔明你做乜嘢喺度。咁我意人好正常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哋就係你話正常啦，你老婆接受你就接受你啦，冇嘢講啊！你老婆完全一啲火氣都冇嘅，評論完個個都嬲，個個都滾，係你老婆完全係一點火都冇嘅。我死上嚟啦！我冇病㗎。係啊，有冇想嚟嘅你依家我哋講啦，俾你哋搞到啊！依家佢連仔都唔肯同我擺酒啦。咁你同佢擺酒啊，姐姐？你帶佢睇睇獸醫，然之後擺酒啦。多謝阿 Rami 啊！阿輝落去啦，唔好再講啦。打支瘋狗針啊，同佢。你又放我落去啊，死人！我落去啦，你真係好煩啊你。係放我落。佢落咗去。阿哥哥，你聽唔聽得到咧？如果你想佢好嘅，你首先要糾正你自己嘅心理。你個心理係有問題㗎，你唔應該有呢啲咁樣嘅行為㗎。我知道你咁樣嘅行為好嗨，但係咧，你咁樣會好容易構成犯罪嘅。你不如睇下獸醫先啦，好唔好？有咩犯罪？犯咩罪啊？我喺我自己屋企裝攝像頭，裝邊個啊？我冇嗌佢哋上我廁所啊！阿姐姐，如果你先去睇睇先，你先去睇睇心理醫生，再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兩公婆連上嚟傾下做一個療程好唔好？走去醫一個療程好唔好？食下啲獸藥先好唔好？好啦，阿輝落去啦。嚇，好唔好？阿姐姐你自己審思啦。阿輝。喂，好啦，講真嘅。咁我落。嗱，咁你乜嘢喎？你要睇喎？
我覺得我冇病啊，睇咩啊？唔係睇咩啫，嘥氣啦！你可以翻嚟同佢傾下啦，因為如果心理有疾病啊，姐姐仔你係咪啊？你啲評我同你講，你哋啲評論員加埋你個主播，你哋就睇獸醫攞啲食下獸藥啦，係咪先？你啲有病啊？來啦，阿輝啊，好啦，你好煩啊你，講咁多啲嘢。先放落去啊，得閒啊。你幫我哥哥，不如你攞。这事儿听下来，真的让人恶心到想吐。一个大男人自己住的屋里厕所偷偷装摄像头，还振振有词说我自己家装摄像头有什么不对，又不是装别人家里。你装客厅，装大门防盗型，装厕所是干什么？厕所是洗澡换衣服最私密的地方。你妹来你家洗澡，你装个摄像头，她一丝不挂的样子全被你看光，你还敢说我又没空天天看？装了就是为了看，装了就是存心偷窥，别他妈装傻。更恶心的是内裤，人家妹妹的内裤，甚至他妈的内裤，居然会出现在他行李箱里。他自己亲口承认，喜欢人吗？意淫啊，哪个男人不意淫？还说要操死他妹，连他妈都要操死。意淫可以，脑子里想谁都行，但你把手伸进别人的内裤，把别人的贴身衣物偷出来拿在手里把玩，还放进自己行李箱，这已经不是意淫了，这是实打实的猥亵和盗窃。你以为自己多正常？正常男人意淫会去偷老婆妹妹的内裤吗？会去偷丈母娘的内裤吗？正常人有这癖好？他整场直播最恶心的地方，不是他干了这些事，而是他完全不觉得自己有问题。别人一说他变态，他就反咬。你们老公难道不意淫？你们自己也看片儿，意淫又不犯法。对，意淫不犯法，但偷窥别人洗澡，偷别人内裤，把这些东西当成性玩具，已经踩到违法的红线了。香港也好，内地也好，在私人住宅的浴室装摄像头偷拍，只要涉及他人隐私，尤其是女性，性质就严重了。你还敢说报警啊，我怕你？你真以为法律管不了你？偷拍、偷内衣，这些案子判的不少，你别装硬。最离谱的是他女朋友，全程被人当面说男朋友偷他妹妹内裤，装摄像头偷窥，他几乎没怎么发火，还一直在替他找台阶，或者说根本不敢正面冲突。直播里好多人说他一点火气都没有，被吓怕了。我看也是，一个女人如果连自己亲妹妹被男朋友意淫，内裤被偷都能忍，以后结婚了生了孩子，这男人会不会更肆无忌惮？他今天敢偷妹妹的，明天会不会对别的女性动手？他自己都说，我讨厌他骗我第一次不是给我的，所以我要操死他妈和他妹。这已经是把性报复情绪挂在嘴上了，还胆说自己心里没问题。说白了，这人就是典型的恋物加偷窥倾向，还特别自恋，觉得全世界都该理解他的正常男性需求。直播间里那么多人骂他变态，叫他去看心理医生，甚至说他该看兽医，他一句都听不进去，只会回嘴，你们挑拨离间，我没病。真的没病的人会把岳母和妻妹的内裤当成性幻想道具吗？会在厕所装摄像头还理直气壮说是为了安全吗？煤气泄漏又二氧化碳报警器，谁家用摄像头盯厕所？借口拙劣到可笑。这种人最危险的地方在于，他不觉得自己错，一旦他觉得意淫很正常，装摄像头很正常，他以后就会更大胆。今天偷内裤，明天可能真的动手。今天偷窥妹妹，以后说不定会对别的女性下手。他女朋友如果还想跟他过下去，最好真的带他去看正规的心理医生或者精神科，别再自己骗自己说他其实对我挺好的。对他这种人来说，所谓的好，可能只是他暂时没对你动手而已。
最后说一句，意淫可以关在脑子里，一旦变成偷东西、装偷拍设备，还当众炫耀自己的变态想法，那就不是男人都会有的想法了，那是犯罪边缘的行为。他自己不认，法律早晚会认。这种人离他远点儿，才是真的保护自己。